我嗰日唔知聽邊條柒頭講，話嗰啲威克斯咧廢啊，冇撚用啊！拉串半啊，成碌啊！屌架成唔撚識用，喺度嘴嚼嚼。大家好啊！今日嚟到一個工廈，係啦，我哋行個圈先。呢兩張木梯係擺設品嚟嘅嚇。咁啊，所有地盤都係啦。進場第一日就cut水cut電啊，因為安全嘛，係啦。黑柴係啦，咁啊古老年代嘅305 fuse。咁工廈咧好多嘢都係嘛明喉啦嚇，明喉明線。咁呢一間咧就客人就買咗嘅，係啦嗱，咁啊呢啲咁嘅老銘咧，你都無謂留戀佢啦嚇，一夜冧晒佢又係新做啦嚇，水電新做。咁啊出到嚟走廊嚇，咁啊走廊又係好多老銘嘅，係啦，咁啊非常之長啊個米數，呢啲係咩咧？原水喉係啦，咁啊正式嘅礦物質水喉啊，嗱見到嘛？係啦，咁啊嗱呢排嘢咧就咁多年咧都冇先例，亦都冇街坊更換過呢個銅喉啊或者不鏽鋼喉嘅。咁所以咧，我哋單位今次咧就做一個先例嚇，就係第一個換水喉啦。以前啲師傅啊，幾撚犀撚嚟啊，即係穿到啊，但係叻就冇用啊！一條喉入邊塞咁多線，散唔到熱，一樣會引致呢個電線老化。
好啦，咁啊經過一番操作之後呢，嗱乾身喉呢點解呢？就係因為喺公家位置，咁因為有個防火問題，咁所以就全乾身嘅，係啦。我哋亦都係滿足晒所有合例嘅條件啊，係啦。呢啲 case 我哋視作為同位更換，係啦，咁就免申報嘅。咁呢條水喉就超長米數啦，係啦，我哋就唔影咁多啦，呢度曾經都有一個搶救過個痕跡㗎啦，喉箍加燕梳腎。萬里長喉又入屋啦係啦，咁咪室內亦都係超長米數啦。咁呢棟工廈呢，就樓齡有翻咁上下啦，係啦。咁我哋今次老銘係啦，全老銘不過呢，就拆性難改，係一個三相嘅電箱啦。咁未算係完工嘅，因為爭啲呢部收口啊。老銘啊，全銘啊，係啦。咁我哋亦都係盡量傢俬遮到嘅地方係一個唔係好佔用空間咧，咁行後啦咁呢度亦都係一個茶水間啦，係啦。茶水間梗係有水喉啦，係嘛？哇！嗱呢排嘢，如果呢棚嘢入場嘅話呢，咁會有啲咩事發生呢？係啦，係絕對係打穿牆。雖則話個場好大啊，咁啊總會有啲地方呢係好狹窄嘅。屙屎連沖涼同一間，咁就由於條件所限啦冷氣機嘅排水喉亦都係要落埋去，咁所以搞到一住嘢咁樣咁喺公司做嘢做到身水身汗，有個花灑龍頭沖下涼，亦都係好合情合理嘅。呢個並不改變呢個土地用途啊。係啦條件所限啦，咁亦都係行家會明啦。熱水爐嘅爆煲喉睇到呢度就實有行家就話啦：哇！你行完老銘之後，咁油漆點樣做啊？係嘛？點樣鏟灰啊？唔好意思，我哋已經係協商過所有嘅喉管咧行嘅位置係啦，都係有傢俬同埋護牆板、蜂窩天花係啦，咁所以咧呢度係冇油漆工嘅，頂多都係做一啲修改嘅工作嘅啫。英泥搭好咁又係啦臨時防水套裝亦都係基本上都係標配啦因為咧好多人屙尿唔準嘅洗手啊、沖地都係。